我哋嚟到呢個唔識讀嘅站呢，要睇呢個櫻花。我哋去六義園啦。呢個夜櫻呢係22號啊，3月22號先開始有啊。咁啱就係我哋嚟嘅時間啦。陣間再介紹。我哋而家呢，原來紅光館嗰度係一個人喺度嘅。我哋而家就係去緊呢個睇櫻花嘅地方啦，黑媽媽。好驚！我一棵粉紅色都睇唔到。我哋應該淨係睇一棵嘢。唔就手我喺度夜媽媽，頭先買飛搞咗我勁耐咯，唔知咩料咯，成班。唉，唔講啦。呢度好多燈，但係都好危險。我哋而家去睇棵櫻花。我暫時淨係睇到啲枯嘅木、枯嘅樹。而家我係買咗飛咧，我係行一條好串嘅通道啊，係唔使同好多人逼噶。依家到呢個位咧，突然間個個都喺度停低影啊！我又影下先啊，唔知影嚟做乜？影咩啊？我影唔到嘅，一撇嘢㗎啦。哦，咁我貴你幾倍嘅一部電話，個個都攞住個電話喺度影。我哋繼續行啦。呢度有啲音樂。咦？蓮花喎，一撇嘢。點解會咁㗎？呢個錄影嗰陣影係唔會閃嘅喎。呢度不過真係要小心啲路啊，凹凸不平㗎。帶老人家嚟啊，小心啲啦！呢度開始有啲藝術嘢睇下啦，係真定假嘅咧？大家覺得真定假㗎？投影㗎啦！投影？你見唔到咩？投影啲光啫嘛，中間嗰撇咧？咪養下咯，中間嗰撇都係假㗎？梗係假啦！水嚟嘅咩？唔係地嚟㗎？地嚟㗎，地啦！唔知喎，又似係水喎，俾你咁樣講一講，大家覺得咧？大件事要行樓梯，好大件事，我條腰好痛，仲要我行山啊！其實就係呢棵啊！咦，出煙啊！出煙啊！咦，開始上完樓梯咧，又要落樓梯啦。我以為去行添，好，我行啦。即係夜媽媽係好危險，好多煙啊！呢度可以入到一格啦，呢度。有一棵好高嘅嘢，好似謝喎，好似。阿爸話係呢棵喎，我又唔覺啦。啲人停晒到啦，遠啦！哇，真係揾笨。好似有啲乾乾地咁咯，我覺得。謝晒，仲恐怖。咁就睇完㗎啦，我都唔知睇咗啲乜啊，都未開嘅啲花，啲廣告又話開晒喎，仲話淨係開呢個星期喎。咁呃人嘅幾多錢啊？900 yen 啊！900 yen咁貴？唔知入嚟做咩喎？我唔係好相信已經完咗喎。唔係，啲人出去咯喎。回程啦。係啊。呢個係出去㗎啦。出口啊！突然就睇完啦。呢度去走咧有2條路嘅，一係就查屋，一係咧就離開。咁就冇咗900 yen。回程嘅路上，再睇到個湖好靚。呢度又有個俾人影相嘅位。夜景幾靚嘅，不過冇櫻花咯。哦，呢棵係咪都係櫻花嚟啊？呢棵樹喎，又係未開嘅，開咗未啊？唔知謝定開啦。
係啦，又凍又熱，係咯前排又落雪，你夜晚真係好難睇。哇！好凍好凍，哇！啲風吹過嚟係好凍噶，好寒啊！走啦，行到去唔知離開有個亭，好多人食嘢。休息完一輪咧，有啲凳坐嘅。休息完咧，啱啊，出口啊！又有啲燈打咗喺度啊！原來係竹嚟㗎，咩都有。應該日頭嚟到好靚。跟住又會有啲影片睇下咁啦。好眼瞓咯，我見啲人。跟住我哋再行前少少咧，呢度似樣啲喎。係喎，好靚喎！唉，我都話㗎啦，出口都唔靚。好靚啊！原來要行到咁後先至有㗎，我怪錯咗佢啦。我要咬前。呢度好靚啊！值回票價啦，巴可。阿爸好興奮啊！錄影下佢影緊啲嘢，開唔開心啊？爸咁開心啦！失望完之後，令人驚歎。俾翻啖糖你。係咯。呢棵櫻花真係好大喎！而家揼揼跨，揼揼跨。啊！呢啲開咗啊！再打埋燈，含苞待放嘅櫻花。喺出口嘅位置先至有呢啲花，係冇人肯走啊，係冇人去出口啊，勁好笑，個個喺度喪打卡。雷神就食得多啦，呢一隻雪條咧，我第一次見，試下先。都好靚仔喎，俾咗一半爸爸，原本都好大條嘅，咁大度啦。俾咗一半爸爸咧，咁咪睇下個橫切面。我試咗佢啲碎都好脆啊，佢有翻晒雷神嗰啲用料啊，個味都係雷神嗰隻味啦，好得意啊，凍凍地。大家覺得我食唔食得晒咧？喺樓下超市買嘅，仲買咗一堆手信。壽司我應該要俾一半我爸爸，唔係搞唔掂啊！食唔晒嘅就俾晒爸爸啦，加油！